當耶穌基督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，你記唔記得有一班群眾係歡迎佢㗎？同一班人幾日前擁戴耶穌為王，幾日之後要釘死佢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我哋都會唔會游走喺呢兩個嘅情況中間呢？今日你哋嘅生命，我哋嘅生命係有王管，但係我要再問深一個問題：你所跟隨嘅王係一個點樣嘅王？係你自己幻想出嚟嘅王啊？口罩幻想出嚟嘅王，定還是真真實實喺聖經裏邊俾我哋見得到呢一個咁樣嘅王？呢一個係我哋要問嘅問題。我哋再一次睇翻耶穌真正嘅面目，耶穌真實點樣嚟到去服侍人，點樣去犧牲，點樣嚟到去做一個奴僕嘅時候，嘿，你同我就要被 challenge 啊！你願唔願意去跟呢一個王？你話佢係王嘛？你話佢係主嘛？嘿，咁你嘅生命就要點啊？跟住佢嘅樣式行咯。我哋嘅生命就要跟從呢一位咁樣嘅皇帝。但係問題就係咩咧？我哋肯唔肯去咁做？第一，我哋認識幾多，係咪？第二就係咩啊？我哋知道咗之後，我哋肯唔肯跟？